我以前真係好天真好傻，以為兄弟就係一世，以為大家一齊捱過苦就一定會真心相對。我儲咗5年先儲到100萬，本來係用來買樓，成家安安定定過日子。點知偉強一話要做生意一齊發達，我連諗都唔諗，就將所有積蓄借俾佢。我真係當佢係我一世嘅好兄弟。你信我，今次我哋一定發達。當我睇住100萬成功轉入佢戶口嗰一刻，我仲以為我哋嘅夢想終於要開始。我點都估唔到呢，一撳根本唔係希望嘅開始，而係一場精心策劃嘅背叛正式拉開序幕。錢真係可以好輕易見盡人性最醜陋同最現實嘅一面。我仲傻傻地將這句當成寶咁收埋，以為係兄弟情嘅見證。為咗幫佢將盤生意做起上嚟，我第2日一早就走去批發市場，揾我識咗好多年最信得過嘅或者傾貨員，憑住我多年嘅誠信同人情，或者先肯留最平最好最新嘅貨俾我哋。人哋俾面係俾我，根本唔係俾偉強。我信你先做呢單生意，我真係搏晒老命去幫佢搞裝修、設計、擺貨、宣傳、研究客戶，所有最核心最費腦嘅工作全部都係我一手一腳親力親為。我將呢盤生意當成我自己一生嘅夢想一樣，用心血同汗水去經營去付出。我見到偉強喺門口笑得咁開心，不停多謝我。我當時真係以為我哋終於捱出頭，好日子終於來臨。但我點都估唔到，佢表面對住我笑嘅時候，心入面已經諗緊點樣悄悄踢我走，獨吞我所有心血同努力。唞開咗之後，我真係傾晒所有心機落去。每日凌晨3點，人人都瞓緊，我仲對住個電腦設計新款，研究潮流，諗銷售策略，搞線上宣傳。成盤生意嘅靈魂、方向、創意，其實全部都係出自我一個人。偉強只係坐享其成，穩定嘅貨源同注數價錢，全部都係我靠自己人面爭取返嚟嘅。反到頭，我仲要由頭到尾教偉強點樣擺貨，點樣應對客人，點樣處理投訴，點樣先可以提升生意，由經營模式到銷售技巧，我真係毫無保留全部教曉佢。因為我由始至終都當佢係一齊捱、一齊發達嘅兄弟。明哥，你放心，我一定幫你哋宣傳到人人都知。就咁唔夠1年時間，一間細細地嘅頭，俾我做到成條街最紅、最多人排隊、最賺錢嘅一間。每日營業額不斷創新高，銀紙好似流水咁入。但生意越好，我就越發現偉強個心開始慢慢變質。每晚關門自己數錢嗰陣，佢個眼神已經越嚟越唔對路。偉強開始覺得頭登記係佢個名，租約係佢簽，客人以為老闆係佢，就覺得自己可以獨食。貪念一起，昔日兄弟情即刻變得一文不值。我所有嘅付出，所有恩情，在佢眼中原來一啲都唔重要。偉強望住招牌，呢間遲早淨係得我一個話事。我仲傻傻地以為兄弟同心，其利斷金，只要我繼續努力，大家一定可以一齊更好。但我點都估唔到，我付出得越多，佢想搶走一切嘅念頭就越來越強烈。生意越來越穩，偉強每日望住啲數字，個貪心越嚟越控制唔住。佢開始計算，如果將我踢走，所有錢就可以獨食，唔使同人分，唔使聽人意見，自己做唯一話事人。我仲滿心歡喜，諗住同佢一齊策劃將來開分店，做大做強。但當我興高采烈同佢分享我嘅新計劃、新構想嗰陣，偉強全程冷淡、敷衍，連睜開眼睇都唔想睇。佢心入面根本唔在意咩將來、咩發展，佢淨係想拖延時間，等一個機會將我一腳踢開。我漸漸都感覺到氣氛唔對路。以前大家好傾好講，而家佢越嚟越疏遠我、冷淡我。但我個心仲係唔願意相信，一個我對佢咁好、當佢親兄弟嘅人，居然會在我背後做埋晒啲陰濕嘢。佢望住個招牌上自己個名，終於落咗決心，係我名，錢係我收。阿明憑咩分一杯羹？
當初嘅兄弟情只係利用我嘅借口，當初嘅承諾只呃我信任嘅謊言。由嗰一刻開始，背叛已經注定。多年兄弟情從此一刀兩斷。兄弟值幾錢？有錢先係硬道理。一邊係我全心全意付出，一邊係佢處心積慮算計。我越努力，佢就越覺得呢一切本來就應該屬於佢。人性最醜陋嘅一面，在金錢同利益面前，真係表露無遺。呢一日，我好似平時一樣，拿住新返嘅貨樣，準備入對單、整理、上架。我仲當自己係呢度一份子，仲係用心付出，完全唔知道一場好傷心、好絕望嘅背叛就在眼前等緊我。我想入去，點知偉強衝上前，死死擋住門，不讓我進。當佢好冷靜同我講，你以後唔好再嚟嘅時候，我當場好似被雷劈中一樣，成個人呆晒。呢間係我一手一腳做起上嚟，我成年嘅心血、努力、夢想，佢居然一句說話就將我趕出局。登記係我名，呢度由我話事。佢好輕蔑咁丟一張銀行卡出嚟，話入面有100萬，還俾我，從此兩不相欠。佢講得好輕鬆，好灑脫，但佢永遠唔會明白我付出嘅心血、時間、創意、人情、尊嚴，遠遠唔止100萬可以彌補。100萬還咗，但我嘅信任同真心就一筆勾銷。我站在熱鬧嘅街頭，人來人往，但我覺得全世界得返我一個人。我當親人一樣對待嘅兄弟，可以對我咁絕情、咁自私、咁唔顧情分。呢一日，我唔單止失去一盤生意，我仲失去咗對人性最基本嘅信任。阿明，你以後唔好再出現。由呢一日開始，我終於明白一個好殘酷嘅道理：真心未必換到真心，善良有時只會被人當成軟弱來欺負。你當人係兄弟，人當你係跳板。你俾晒信任，人俾你一場徹底嘅背叛。被趕走之後嘅幾日，我每日都嚟呢個公園發呆。我好傷心，好委屈，好唔甘心。一諗起自己成年以來嘅所有付出，到頭來只係為他人作嫁衣裳；一諗起自己被最信任嘅人出賣，我就心痛到透唔到氣。明哥，你唔好咁樣，你仲有我撐你。阿南同我講，你嘅才華、眼光、創意、貨源、人緣，全部都係你自己嘅，冇人可以搶走。佢只係搶走一個位，一個空殼，搶唔走你嘅本事，更加搶唔走屬於你嘅將來。就呢一句說話，當頭棒喝，直接將我從深淵度拉返上嚟。2日之後，我重新企返起身，一條街一條街咁揾身位。我要憑住我自己對雙手，我自己嘅眼光，我自己嘅實力，重新開一間屬於我自己嘅，話俾全世界聽。邊個先係真正可以做得起生意嘅人？好快我就揾到一間位置更好、潛力更大嘅，果斷簽約。呢一次，名係我，權力係我，將來都係我。過去嘅背叛變成我前進最大嘅動力，曾經嘅傷痛化為我奮鬥嘅勇氣。你趕我走，我就建立一個比你更強更大嘅王國。我一定會重新振作，跌倒唔可怕，被人背叛都唔可怕。最可怕係放棄自己。由呢一刻開始，我正式覺醒，重新出發。過去嘅已經過去，屬於我嘅未來，我要親手創造。我嘅新終於開張，我冇大肆宣傳，但憑住往日嘅口碑同誠信，好多舊客人專程過來撐我場。大家心入面好清楚，我阿明做人夠忠夠義，有眼光有良心，邊個值得支持？大家心入面有數。阿明，我撐你，一定紅過從前。亞男亦繼續幫我手做線上宣傳、直播帶貨、拍短視頻，將我獨特嘅款式、實惠嘅價錢、用心嘅服務傳出去，給更多人知。線上流量不斷湧現，新甲未開已經紅咗。開張當日，店內擠滿晒人，熱鬧到不得了。我站在裏面，好從容、好自信、好沉穩咁招呼每一位客人。呢一刻，我終於做返真正嘅自己，唔使依附任何人，唔使被人利用，唔使為情意委屈自己。我每一分努力都係為我自己。同一條街，兩間頭，
呈現兩個完全唔同嘅世界。我呢邊人山人海，熱鬧非凡，營業額節節上升；偉強嗰邊就冷冷清清，無人問津，生意一落千丈。命運嘅逆轉就係咁現實，咁殘酷，但亦都大快人心。點解會變成咁？你趕我走，我就東山再起；你搶走我嘅成果，我就創造更加輝煌嘅成績。我用實力話俾所有人知，真正有本事嘅人，去邊度都可以發光，去邊度都可以企得穩，企得正。自從我走咗之後，偉強嘅頭生意一日差過一日，人客越來越少，有時全日都做唔到幾錢生意，頭越嚟越靜，越嚟越淒涼。呢個時候佢先開始慌，開始驚，開始後悔當初做嘅決定。老闆，再咁落去，我哋真係會執笠。佢瘋狂咁打電話俾供應商，想揾新貨、好貨，但以前對佢好熱情嘅人，而家全部變得冷淡、敷衍、推三推四，甚至連電話都唔聽，因為大家都清楚佢冇實力、冇人品，根本唔值得合作。貨品長期冇更新，老土單調，根本留唔住任何客人。佢每日坐喺裏面，焦慮不安，失眠多夢，壓力大到爆。佢終於肯承認，當初如果唔係我，佢根本唔可能成功。佢搶走嘅只係一個空殼，但失去咗成盤生意最重要嘅靈魂。我錯了，我真係錯了。自己揀嘅路，自己種落嘅惡果，無論幾慘幾痛，都只能自己承擔。當初貪心短視，為咗獨食背叛兄弟，今日終於食到眾叛親離，生意崩盤嘅苦果，怨唔到人，只可以怨自己。望住我風光無限，自己就淒淒慘慘，內後悔到極點。呢一刻，佢先至明白，人品先係最長遠嘅投資，情義先係最寶貴嘅財富。只可惜佢明白得太遲，付出嘅代價亦都太大太大。偉強偷偷在對面拍照，走投無路之下，偉強開始偷偷摸摸來我頭門口，偷拍我嘅款式，模仿我嘅擺設，抄我嘅風格，以為照抄就可以救返自己生意。但佢永遠唔明白，創意抄唔到，靈魂模仿唔來，眼光同實力更加學唔返嚟。供應商拒絕說：對唔住，呢款係阿明獨家，我唔可以買俾你。偉強垂頭喪氣離開，佢先至明白一個好殘酷嘅事實：我嘅成功係來自我多年積累、眼光、人緣同誠信，唔係抄個款式就可以成功。冇實力、冇人品，就算俾你抄，你都抄唔識、學唔來。以前明哥喺度，幾時使擔心生意？偉強無意中聽到員工講說話，內心又憤怒又羞愧，但係一句都反駁唔出，因為所有人都知呢盤生意當初可以成功，完全係靠我，而唔係靠佢。佢只係一個坐享其成，最終自食惡果嘅小偷。夠啦，你哋全部都係幫佢。夜幕降臨，佢獨自熄燈關門。呢間曾經紅極一時嘅頭，而家淨係剩低淒涼同絕望。貪心短視，不懂感恩，唔識珍惜，最終換來嘅只係滿盤皆輸，一無所有。燈光熄滅，燈一熄，代表住呢段醜陋嘅歷史正式落幕。街景一光一暗，命運從來唔會虧待努力善良嘅人，亦從來唔會放過自私貪心嘅人。你用陰謀得到嘅，最終都會用實力輸晒出去。你用真心耕耘嘅，遲早會收穫屬於你自己嘅果實。街道中間兩強烈對比，終於偉強忍唔住主動衝來我頭門口。眼前畫面係最殘酷嘅對比，我呢邊燈火通明，人山人海，熱鬧到極點；佢嗰邊昏暗冷清，滿可羅雀，淒淒慘慘。輸贏其實一早已經有結果。我好淡定從容走出來，平靜之餘，氣場已經贏晒。偉強情緒崩潰，指住我大聲鬧，話我故意搶佢客，搶佢貨源，整衰佢盤生意。佢唔肯承認自己失敗，唔肯承認自己無能，淨係想將所有責任全部推晒落我度。你輸嘅唔係運氣，係人品。我從來冇針對過你，我只係做好我自己嘅生意。供應商信我，因為我守信用；客人中意我，因為我有實力；生意好，因為我付出夠多。
你輸嘅唔係運氣，係良心，係人品，係最基本嘅做人道理。我知錯了。偉強後悔萬分。如果當初唔係貪心，如果當初珍惜兄弟情，如果當初識得感恩，今日結局一定唔會咁狼狽。但人生冇如果，只有結果同後果。自己做嘅選擇就要承擔所有代價。偉強低頭灰溜溜走，在眾人目光之下，佢輸到徹徹底底，狼狽不堪咁離開。阿明站在門口，偉強輸掉生意，輸掉人品，輸掉尊嚴，輸掉曾經最珍貴嘅兄弟情。呢一切都係佢自己揀嘅，而我憑住實力同善良，贏返屬於我嘅一切，贏返尊嚴，贏返將來。室內營業額不斷上升，時間最終證明一切。我嘅生意越做越旺，每月營業額不斷創新高，口碑響遍成條街，甚至變成網紅打卡點。曾經嘅背叛同傷痛，最終成就咗一個更強大、更成熟、更穩重嘅我。明哥，多謝你，以後一定繼續幫襯。夠貼頂讓紙條，而偉強嘅頭最終因為長期虧損，經營唔落去，被逼貼頂讓，結業收場。貪心短視，不懂感恩，唔識珍惜，最終只會自食惡果，一無所有。呢個就係現實最公平嘅懲罰。明哥，你終於成功啦！傍晚街道燈光亮起，收工時候，我同阿南站在頭門口，望住繁華街道，內心好平靜，好感恩。經歷過咁多，我終於明白，人生最寶貴嘅，從來唔係金錢，係實力，係人品，係初心。100萬認清一個人，一次背叛換來我一生嘅成長。回望過去，偉強趕我走，我就開創屬於我自己嘅新天地。偉強搶走我嘅成果，我就憑實力贏返更加輝煌嘅人生。曾經嘅傷痛變成今日嘅盔甲，曾經嘅背叛變成今日最強嘅動力。靠人不如靠己，憑實力先有未來。守初心，存善念，靠自己，遲早一定會迎來屬於你嘅光芒。願每一個善良、努力、重情義嘅人都可以被世界溫柔以待，都可以收穫屬於自己嘅成功、幸福同尊嚴。